各位早晨，開心今日第二場嘅聚會。咁啊，因為我哋咧頭先有啲遲嚟啦，我哋就其實係下個月先開始嚟到呢度嘅。點知今日突然間呢個寒冷天氣，咁啊令到我哋租唔到嗰個社區會堂嘅一樓啦。咁但係大禮堂咧，我哋依然咧係無論咩天氣都好，我哋都係大禮堂嘅。咁但係只不過係一樓嗰度有啲限制，咁但係都有樣好處喎。我哋呢度坐到差唔多140人嘅，咁我哋咧今日咧第一場已經坐爆晒啦，咁所以今日你第二場嚟到咧見到係可能鬆動啲，所以咧歡迎你第一場、第二場甚至第三場咧，我哋都係開放嘅。咁我哋喺度做咩咧？大家記得啦，我哋喺度咧就係分享緊生命裏邊有一個嘅信仰，係一份好消息嚟嘅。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就係我哋唔好短視啊！我哋要好好地過活。好多人咧都會話啦，咩為之生活上嘅好狀態咧？其實就係好簡單，想見要見嘅人，想食嘅嘢，好好地嘅恬靜去過着，開心地去笑着，適當地去忙着，忙亂個忙碌個忙啊嚇！咁就係好好地嘅。咁啊〜我哋同樣啦嚟到咧，我哋咧每個都可以，好似今朝早咧有交響樂喎。今朝早第一場，大家手機咧響嚟響去，響嚟響去，咁啊都希望啦，大家入到嚟嘅時候咧，可以嘅話俾半個小時，將你個手機校震音，咁啊享受下呢半個小時嘅恬靜啊！嗱，冇錯啦，就係咁樣為之一個好狀態啊嘛，但係好多人都做唔到啊，好多人都話：哇，家明你講就容易啫，咩？恬着地活着喎，開心地笑，適當地忙碌喎，我都唔知為我嘅為我嘅飲食啊，為我嘅自己嘅起居啊，我都唔知幾擔心啊，邊有咁嘅狀態啊？冇錯啦，外邊嘅環境係咁，但係我哋成日講你裏邊嘅心態，你嘅人生觀，你知唔知道發生咗一啲事係同你有關？只要你掌握到咧，你裏邊無論天荒地老，無論海誓山盟乜嘢搖撼都好啦，你裏邊都會處於一種咁嘅狀態，一種嘅恬靜，一種嘅平安嘅。呢種嘅平安嚟自邊度嘅咧？唔係你自己睇你自己喎，你要有個選擇，一個就叫盜賊，一個就叫做好牧羊人。盜賊嚟係做咩咧？我讀第一節聖經俾大家聽，喺約翰福音第10章嗰度講嘅，盜賊嚟就係無非係要偷竊、毀壞同埋殺害，但係耶穌佢都同樣係同一節經文，佢都俾第二個選擇大家喎。耶穌話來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更豐盛啊！好容易啦，呢句説話大家有機會，好多香港好多教會咧都貼出嚟噶啦。其實嗰個係選擇題嚟㗎，你有冇諗過啊？一個係盜賊，你認唔認到佢咧？知唔知道你發生過曾經何時？因為人嘅罪性啊，嗰個魔鬼咧。係會做咩咧？魔鬼嚟唔係好似啲睇鬼片咧，去嚟嚇下你啊！塊面青青地啊，去匿埋啊咁樣。魔鬼唔係做呢啲事㗎，魔鬼嚟係破壞神賜福俾人嘅好計劃，去令你一生出世之後咧，去讓人嗰個罪性咧，去嚟到被試探挑戰，而產生人與人之間嘅傷害，產生你都對自己嘅傷害，呢個就係魔鬼嘅計謀，呢個就係魔鬼嘅計劃，佢就係一個盜賊嚟嘅，佢嚟對你嘅人生係要造成一個偷竊、毀壞同埋殺害嘅工作。但係同另一個選擇，好牧羊人，佢為羊捨命。我哋本來不配嘅，人都搞到呢個地球咧烏煙瘴氣㗎啦，人與人之間。唔好講咁偉大啊！唔好講國家與國家，唔好講民族與民族啊！淨係講下自己屋企都夠啦，淨係講下同邊個親戚朋友、同事、同學都夠啦。幾個人一齊，可能耐唔耐就勾心鬥角㗎啦。嗰個唔啱就話呢個埋堆，嗰個唔啱。即係人嗰個罪性，貪婪啦、自私啦、不饒恕啦，好多就係你知唔知？所有問題都係咁出嘅，咁係會影響情緒。影響身體，尊敬啦，大家會爭啦，大家會彼此嘅傷害啦，用説話，呢個就係魔鬼，佢背後去令到你個良心，令到你個良知咧，你估人與人係咁啊？我哋天生個人都係平等嘅，基本上我哋出世都係神俾我哋都係一個好人嚟，都係良善，只不過我哋吸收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充滿罪惡嘅世界，
加上魔鬼嗰世界嗰個聖經講啊，世界嘅王啊就係魔鬼啊，佢嚟到咧將過去人類歷史嗰種嘅層層種種嘅罪性咧，每一代都有嘅。呢個年代有呢種嘅流行嘅罪性，嗰個舊年代有嗰種嘅流行罪性，將來有可能有將來嘅流行罪性，嗰啲咧就嚟到咧搞到你咧產生到個人與人之間嘅罪行，搞到烏煙瘴氣。咁點啊，嘉明？我舉個例啦，你可以選擇唔好固執地去執着一件事。琴日我過馬路嘅時候咧，當過馬路嘅時候有架 B 部有咩？有救護車喎。嗱，當時過馬路嘅狀態咧，我睇過嘅個交通燈咧係行人嘅綠色燈、綠色公仔嘅。換句話講，車睇到嘅燈咧係紅色，係唔可以衝過馬路嘅。OK， 咁啊當時就有一啲人好近啊嘛，個救護車喺度，但係佢冇讓架救護車，佢照咁樣行。但係個救護車唔係平時嘅狀態喎，救護車裏邊可能有一個嘅趕住去醫院嘅病人，或者要趕去一個地方，佢先會發出一個咁嘅警號，叫啲人讓路啊嘛。當時我喺度，我就唔行。我唔係話一個好人啊，不過我知道呢個事實應該人之常情嘅道理。喂，呢個雖然係呢個交通規則，車係唔行得，係人行嘅，但係你需要變通，唔需要執着嘅，因為緊急事情已經發生啦。救護車要讓佢啦，唔係咧，佢唔會響得咁犀利嘅。但係好多人都好似唔知係唔識啊定咩，按住法律，如果佢咁行，佢就犯規㗎啦。話知佢啊，咁啊照行，令到救護車咧冇得行。嗱，我想講咩咧？我哋人生一樣，車家明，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啊！你講乜呢啲咩乜嘢信仰嘅嘢唔關我事，我照我行我素。我就係咁噶啦，我做人邊個對我唔住，我就要去傷害佢，我要報仇啊，或者邊個偷咗我錢，我雖然嗰個人走咗佬啦，我做翻單嘢去偷第二個人錢，你明唔明我講咩？人好中意俾人傷害，就傷害唔到個人就會傷害第二個人噶啦嘛，即係經常係咁嘅人就係，哇原來咧魔鬼咧就好開心啦，喺個世界咧就暗地裏啊，你記住賊係點㗎？賊唔係喺你面前望住你，我係賊佬啊！我準備要偷你嘢啊！唔會嘅，佢係暗暗地喺你唔知情底下咧，去造成人嘅心底裏抹殺咗良心，去做一啲傷害自己、傷害人嘅事。所以你個選擇，你知唔知啊？個果子就係你裏邊有冇憤怒咧，有冇不饒恕咧，有冇憎恨咧？所以有段經文咧，我亦都要同大家分享嘅，就喺哥羅西書第3章第2節。開始啊！呢度咁講嘅，你哋要思念啊一啲天上面嘅事，唔好思念地上嘅事，因為你們已經嗰個舊我咧已經死咗啦，你哋嘅生命係與基督一同藏在喺神嘅裏邊嘅。所以咧第8節呢度講話，現在你們要棄絕一切呢啲嘅惱恨啊、憤怒啊、惡毒啊、毀謗啊。並且口中污穢嘅言語，不要彼此説謊，因為你已經脱去舊人同埋舊人嘅行為，穿上新人。這新人係會喺知識上面漸漸更新，正如他會成為主嘅形象一樣。我想講咩呢？好似隻蝴蝶一樣，蝴蝶係點啊？佢唔係一生出嚟隻蝴蝶生蝴蝶㗎，蝴蝶生出嚟啲卵呢。係經過一個孵化一個過程，變成一條蟲。蟲之後會點啊？慢慢長大咗，會成為一個繭啊！喺個繭裏邊咧，慢慢咧會好似一個死嘅狀態，最後會變成蝴蝶嘅狀態，破繭而出，就變成蝴蝶啦。聖經用一個字更新呢個字咧，就係我哋喺一個地平線嘅狀態。好似琴日咧，我同呢10幾個小朋友啦、中學生咧，去睇佢哋人生啊！哇！我成日睇手機啊，做咩啊？其實你哋可以重新建立一個健康嘅成長啊！但係佢哋咧就通常都係固有嘅模式，就係揸住個手機唔理你啊咁樣。但係帶佢去到農莊，我同佢做咗其中一件事就係話：嗱，而家我哋喺個平面周圍望下周圍嘅農莊嘅啲環境。好啦，睇完咯嗬，上棵樹屋上邊，因為嗰度有棵高樹有間屋嘅，我哋整咗間屋喺上邊啊嘛。上樹屋，逐個上。再望下四方，同你喺地下望嘅嗰個畫面有冇嘢感覺唔同？
咁佢哋落嚟咧有幾個啦，去講有唔同，視野闊咗，同埋睇嘅嘢唔同咗。冇錯啦，我哋人生就要去更新，我哋嘅思想就要更新。聖經話我哋有個舊人啊，呢個舊人就係我哋嘅舊生活。我哋未接受耶穌之前咧，我哋嘅人生觀受到我哋原生家庭、父母啦、兄弟姊妹啦，成長嘅時候受到我哋嘅親戚朋友啊、同學啊，做嘢嘅時候受到同事啊、拍拖啊、啲男男女女嘅關係啊，建立家庭之後啊，受到啲仔女啊，我哋人生就係不斷經過呢啲嘅關係，經過呢啲發生嘅事，形成咗我哋而家對呢個世界、對我哋自己嘅人生觀。呢種人生觀係一個舊人，裏邊可能有啲嘢係好嘅，但係有好多嘢都係一啲俾人標籤咗啲唔好嘅嘢嚟嘅喎。我哋要點做啊？更新，更新。我用一個字，亦都可以用一個字叫重設、重新設定。你試過咧？有時咧有啲電器咧搞唔掂啦，彎晒啦，掹咗插蘇去，再插過，重新設定。將你嘅人生態度，可能你要固有一種嘅態度，固有一種嘅嘢。點解今日你咁諗法，次次見到嗰啲事都會真到好真嘅，嬲到爆嘅？啊，點解嗰人講嘅説話，你係總係唔識處理嘅，總係人哋覺得好平淡，你又覺得好真嘅？因為你喺啲舊人嘅舊生活裏邊啊。但係今日恭喜大家啦！如果你係相信一件事，相信耶穌嘅話咧。耶穌話要思念多啲上邊天上嘅事啊！哇，點樣咩叫天上嘅事啊？就係聖經講嘅嘢咯。上帝話你多將呢啲天上嘅文化、屬天嘅嗰啲教我哋做人應該有處理嘅態度、生活習慣，去多啲嚟到喺你嘅思想裏邊咧嚟到更新咗話咧，你就會脫變，好似隻毛蟲變成隻蝴蝶一樣。而跟住落嚟咧，你要脫離嗰啲咩啊？憤恨啊、毀謗啊、污穢嘅言語啊，特別把口，人把口咧點解講咩咧？人把口係從心出嘅，你個腦諗咩咧？你個口就講咩噶啦？你知唔知噶？你個口有時咧話我唔識嘅，我自然會咁講嘅。你潛意識你個心咧已經受到傷害，你就會好憤恨，或者你潛意識咧你中意呃人嘅，你就會講大話。即係我哋嗰個嘅裏邊咧，其實把口係反映咗你個人係咩新生命。乜嘢嘅生命啊？今日我哋要選擇，好似呢個紅綠燈，唔好固有咗。係人都過㗎啦，綠燈點解俾架救護車過啊？試下放低自己，重新睇一件事，唔係喎，呢個事情係需要咁樣去嚟到對待嘅喎。好，救護車要讓佢先啊！今日你嘅人生就係話，係嗰件好糾纏嘅事，因為耶穌愛你，因為上帝俾你有永生嘅計劃。因為有天上嘅文化去改變你一路成長嗰個嘅錯嘅改變佢啦，更新佢啦，你就會成為脫離呢個舊人。頭先好似個經文講咩啊？你就會有好似主嘅形象，主嘅形象係一個美好豐盛嘅形象，就好似頭先嗰段經文，耶穌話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緊咩啊？更豐盛，係咪？係得更豐盛啊！一個豐盛唔係得嗱，我哋有時俾好咧係埋沒住，而家都好好啊。上帝話有更好，更好啊！我哋要更好嘛。今日我哋要更好就係話願意嘅話，你相信嘅話，就去放低你自己嘅己見，跟隨呢個好牧羊人。好啦，最後我分享呢節聖經俾大家知，呢個好牧羊人係邊個咧？就係耶穌，佢喺詩篇裏邊嘅23篇佢咁講嘅。上帝係一個乜嘢嘅上帝咧？其中呢度咁講，耶和華上帝啊，係我哋嘅牧者。跟住嗰句我好中意，我必不致缺乏，必不啊，我絕對唔會缺乏啊！哇，好開心啊！跟住咩啊？上帝話使我哋躺喺青草地上，令我可以在安歇嘅水邊。有冇諗到幅圖畫啊？喺好靚嘅青草原裏邊，側邊咧，哇！有冇睇過有冇人去過瑞士啊？即係瑞士咧，我睇嗰啲瑞士嗰啲山啊，嗰啲環，我真係如果我一生裏邊有機會去旅行咧，俾我去到瑞士一次就好啦。當然啦，我哋嘅國家都有好多美景啦嚇，但係哇！如果俾我又去一次瑞士，因為瑞士嗰啲風景咧係特別，即係一幅圖畫好靚嘅。
呢個形容就係話耶和華佢就係我哋好牧者，去領我哋去好似嗰啲嘅大草原啊，好靚嘅清水啊，好幽甜嘅地方。佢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心境啊！佢唔單止話真係帶我哋好似一個地方，佢就係會使我哋一無缺欠。佢就係呢位咁好嘅牧羊人，所以你人生要停落嚟，到底你嘅固執係咪仲要過呢條錯嘅馬路呢？係咪應該試下轉下彎？呢個時間到底你選擇盜賊定選擇好牧羊人呢？今日我哋嘅上帝就係好牧羊人，所以喺佢最尾仲要有一句説話咁講，我真係好中意。佢話在我哋嘅敵人面前為我哋擺設筵席。親愛朋友，喺你見唔見到呢幅圖畫？喺我哋嘅敵人面前，當然啦，我哋唔想去憎恨人嘅。不過你試下幻想，邊一件事、邊一個人、邊個人去偷竊你、傷害你、毀壞你嘅，但係喺佢面前，你喺面前擺一檔嘢，你喺面前擺個筵席喎，大排筵席喎，呢個幻想，你覺得敵人會唔會好嬲啊？激到爆啦！個敵人就直頭嬲到咧，嬲到自己即係爆晒啦！即係點解你仲咁得戚？你仲喺度？我又傷害唔到你喎！上帝同你嘅同在就係咁福氣啦！喺你嘅敵人面前為你擺設筵席，並且去用油去膏你嘅頭，使你福杯滿溢，一生一世嘅必有慈愛恩惠隨着你，並且耶和華在耶和華殿中直到永遠。所以依份就係一個選擇。頭先講就係咁簡單。今日嘅上晝我哋就係分享到呢度，就係話到底你選擇盜賊，盜賊就係繼續暗地裏傷害你，因為你個舊人唔想脫變，你個舊人依然固有，你就係去嗰條路係咁行咯。我點解要讓架車啊？明唔明我頭先個道理啊？停落嚟，原來世界可以由地平線點啊？上個高處再望翻，原來我舊時係諗錯，舊時我係一個舊人，我而家要脫變。今日所謂長者，你今日可以嘉明，你講嘅嘢我知道，我想要啊，點樣啊？即刻將你嘅嘢個心靈向上帝打開，給予牧羊人引導你，因為呢句聖經好熟啦，就係話佢用佢嘅杖，用佢嘅竿，你知唔知啲杖同埋竿做咩㗎？啲羊成日走失㗎，佢就會去勾佢翻過嚟，甚至有時個杖咧喺舊約喺聖經裏邊講咧，當啲羊太曳啦，佢驚佢去到真係啲牧羊知道嗰度有豺狼，佢都繼續係咁去咧，佢抱佢翻嚟之後咧，佢會用個杖勾佢㗎，佢唔係想殺佢嘅，佢想勾到佢，等佢記住呢個錯嘅習慣，等佢咧大牧羊人會幫佢包一包嘅，等佢會好翻嘅。所以有時咧，上帝咧有時同我哋講嘢唔係氹我哋嘅，佢係會教導我哋。佢明知我哋會傷害到別人或者傷害到自己嘅時候咧，佢會用佢嘅光，有時會安慰我哋，有時會佢個杖去管教我哋。當佢管教嘅時候，我哋受聽嘅咧，我哋就會有福，呢個就係福氣啦。嗱，一個好爸爸媽媽會唔會淨係縱個仔女啊？佢會講一啲壞事唔好嘅事，呢條路有啲問題，但係佢唔會即係一味羞辱佢嘅。但係佢會有俾少少嘅警告佢，甚至俾一啲嘅經驗佢，話呢個嘢係唔可以同佢一齊妥協嘅，呢個事係唔啱嘅。嗱，呢個咪好爸爸好媽媽咯，上帝就係咁啦。所以千祈唔好覺得你求一個嘅神咧，佢只係一味俾個福氣俾福氣啊！你中意食咩佢俾咩你中意玩咩俾咩玩你。嗱，冇錯，神係豐盛嘅，係好好嘅，但係佢唔係淨係想你引誘你啊。佢要你行一條正路，佢要使你咧好似隻毛蟲再迷地平線啦，哇！讓你高飛，好似隻蝴蝶一樣。喂，睇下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呢棵樹㗎，佢會有更好嘅俾你，但係你需要跟隨佢，唔好俾呢個盜賊佢暗地裏去偷竊、毀壞同埋殺害你。親愛朋友，呢個就係我哋選擇。正如我頭先一開始再重新講一次，救護車 BB 聲，佢係提醒你你要讓路啦。唔好跟住個綠燈，一定要跟住你個綠燈過。人生最好叫咩啊？嗰個喺懸崖邊嗰個殺祭嗰個動作叫咩？突然間諗唔到四字詞語。臨危立馬，臨危立馬，即係唔好喺明知錯嘅，哇！嗰度係一個聖經講話，嗰個係絕路嚟嘅喎。停啦，轉翻另一個方向。耶穌話嚟啦。凡勞苦擔重擔可以到我這裏來，
並且耶穌話：我就係真理、道路、生命。親愛朋友，今日我哋可能嚟到，我哋都話啊，我哋係想講生，我哋係為咗生活咋糊口啊，最緊要個心境啊！我哋心境咧，我琴日咧啲小朋友問你有咩理想啊？全部都係話嘅，我要揾錢，多啲錢，多啲錢做咩啊？多啲錢搭飛機，多啲錢可以做咩就做咩。我話，但係你而家個心境，如果真係有錢，可唔可以買到你自己裏邊嘅開心啊？未必啊！因為話佢最唔開心嘅嘢，原來唔係錢解決到嘅，因為佢成日話俾啲同學咧去嗰啲叫咩嚇？欺凌啊，俾人標籤啊，咁呢啲係用錢解決唔到問題嘅，係要你個生命價值，係要你個心態，呢一個唯有你知道你係邊個。今日講俾大家聽，各位長者，耶穌好愛你哋，耶穌愛你哋嘅。佢唔係一個木頭嘅偶像啊，真嘅。佢而家就喺度，無論你身體、你嘅心靈、你嘅情緒、你嘅關係、你嘅眼淚每一滴，佢都知嘅。但係你從來冇選擇過去嘅。今日信神唔會逼嘅，耶穌係一路係一個好自由嘅神。揾個人出嚟，揾阿 May 請你出嚟。阿 May 你出嚟呢度，唔好意思，我破壞你嘅形象先。你當係一個罪人做一啲壞事啊！我唔知你做啲咩啊？做啲壞事啊！係做一個壞女孩嚟睇下，係做唔到係乖女嚟嘅，係食煙啦，當係食煙啦嚇，係啦OK，咁咧蝦下人啦，蝦下蔣生啦，去蝦下佢啊，係啊，嗱，上帝一路喺度嘅，一路喺度嘅。佢人生好似當阿 May，佢係一段時間又做依樣又做嗰樣，上帝一路喺度守候佢，一路咧想同佢講嘢，一路想同佢講嘢。但係我哋個良知咧不斷俾個罪性去埋沒咗啊！撒旦就係同一個阿丹做撒旦啦，係做魔鬼啊，唔該，唔好意思啊，係佢好女嚟嘅，好女嚟嘅嚇，不過暫時做魔鬼嘅，佢不斷破壞嘅。嗱，原來有選擇嘅，一個就係盜賊，一個就係好牧羊人。呢個盜賊佢就係利用世界嘅文化啦、錯嘅人生觀啦、我哋嘅原生，我哋一代代一啲可能錯嘅一啲因為人類嘅歷史咧有好多問題出現咗咧，就一代傳一代灌輸咗落去呢個嘅人裏邊。但係上帝一度想勸翻啊，想勸翻佢，但係你扯住佢啊，係啊。你明唔明啊？但係上帝好自由嘅，佢唔係一個獨裁者，但係你需要選擇向邊邊咧？係啦，有一日佢良知佢聽到佢選擇向呢邊啦，係啦 ，OK， 係啦 ，OK， 佢都選擇啦，哇，哇好好啊，我都諗唔到啊，嗱即場表演啊，佢嘅選擇一個好見證，你到連同佢之間有仇嘅人咧，佢都選擇埋啊！嗱，即時演繹啊！哇，多謝你啊，蔣生，蔣弟兄，好請坐。係，你知唔知啊？原來咧，你成為祝福，你本來同人仇嘅人，成為祝福人嘅人咧，佢都俾你嘅生命改變咗啊！可能過去同你有仇恨嘅，有債務嘅，有關係上、工作上嘅，佢都叫阿 May，你點解變成咁啊？原來佢已經慢慢頭先嗰句經文講，佢親近神，脫去嗰個舊我，魔鬼離開。係啦，咁嗰個魔鬼又離開啦，咁佢變成一個脫變嘅人，重新會喺個世界見到嗰個人咧，再不一樣，健康嘅形象，甜地恬靜地去生活，可以好舒服嘅，中意做咩就做咩，唔再俾嗰啲嘅罪去擄合住，開心地笑着，從生命裏邊，哇冇嘢令到我開心，係我從心裏發出嘅嗰種喜樂。知唔知喜樂咧係由心裏發出㗎，唔係錢買到㗎。今日你睇場戲，嘻哈哈，你試下場戲可唔可以維持你1個月之後你都嘻哈哈？我要睇過第二場先得啦。但係原來喜樂咧係偷執唔到㗎，係裏邊有種嘅好心態啊，開心地笑着，同埋咩啊？適當地忙着，唔再俾一啲嘢牽引住啦。啊，應該做，唔應該做，適當地去忙碌個人。處於一個好泰然嘅狀態，因為佢已經有主嘅形象，佢知道永恆有生，又有永恆嘅保障。哈利路亞，唔該晒阿美。所以今日呢篇嘅信息再同大家講，
願唔願意放低你自己嘅睇法，重新嚟選擇一個新造嘅人生？並且咧，敵人咧喺你面前咧，會哇好激氣啊！點解你咁豐盛嘅筵席啊？點解你咁好㗎？佢抵唔住啊，因為佢想破壞你嘅人生計劃啊嘛。佢知道上帝俾你係有正路㗎嘛。所以，親愛朋友，我哋今日就係咁樣，可以去選擇，可以唔需要自己孤單嘅，脱去卑賤嘅生活。所以最後，我奉耶穌名祝福大家，希望大家喺我唔會叫大家而家做咩，只係你聽到你自己去可以離開呢個嘅空間嘅時候，哇！嘉明，今日你分享呢篇嘅信息，到底裏邊嘅有啲乜嘢透過神講俾你聽呢？可能突然間你通咗你繼續去發問，繼續追求呢個嘅信仰，一定有益處嘅。我哋一齊低頭祈禱。